大家好，我係 K 媽媽。今次呢，我就會帶劉博士同埋多多一齊去富豪九龍酒店嗰度住返一晚。酒店嘅位置都好方便，喺尖東站出行10分鐘左右呢就到㗎喇。大約2點鐘呢，我哋就去到 check in 啦。因為係平日嘅關係，所以呢都冇乜人。呢一個呢，就係拍卡嘅位置啦。開頭呢，我揾極都揾唔到啊，所以呢，我要影俾大家望一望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房號呢係933嘅，咁而家呢，我哋嚟到9樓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睇下933喺邊先。入到嚟房呢，呢一邊呢，就有一個夾萬嘅，仲有2對拖鞋啦。咁啊可以掛衫，同埋咧有2個櫃桶喎，睇下先。冇嘢嘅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閂翻獨門。好啦，廁所就喺隔離嘅啫。咁啊有個浴缸啦，好傳統啦，有浴缸啦。咁啊有呢一啲沐浴液啊、洗髮水。咁啊可以淋花灑，有2支礦泉水擺咗喺度喎，咁得意嘅擺喺廁所嗰度嘅。好啦，咁啊牙刷啦，但可能點解得2套嘅？啊，我哋係家庭，係應該3套噶喎。咁啊有風筒，好啦，試下啲水先。好啦，都 OK 嘅。咁咧就廁所啦。各樣嘢都齊備嘅，好啦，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見到有2張床都幾大喎，仲有個公仔喎，見到，波仔先過去，我哋睇下呢邊，咁咧就有啲咖啡啊、奶茶啊嗰啲啦，都係可以煲水嘅，係啦，嗰2支礦泉水應該係要擺呢個位㗎嘛，點解要擺喺廁所㗎？好啦，咁有個 mini bar 喎，係啦，感覺上好似冇開掣啊，有燈嘅嚇。不過冇嘢喺裏面啦。好啦，張床咧都係好大嘅。咁咧佢仲送公仔嘅喎，我哋呢一個 package 係有一隻公仔送俾我哋嘅喎。Hello， 好啦，妹妹拆開佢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有密室添埋。喂係喎，嗱如果咧係book 2間房咧，咁呢一道門應該係可以通去隔離嘅。好啦，我哋檢查下道門係開唔開到先，係開唔到嘅。咁啊呢度咧就有個位可以擺下啲行李啦，有電視機啦，咁啊有電話同口罩係我哋嘅。咁我哋咧睇下個，仲有個人喺度添，唔知做乜嘢。咁咧跟住呢度咧好靚喎，其實呢度咧個窗台位咧係可以坐嘅。咁我哋咧係喺9樓噶，雖然唔係海景，但係咧即係9樓咧都個景都唔錯。其實都望到啲海嘅咁樣啦。係酷啊！係啦，咁啊整體都唔錯嘅。知唔知我哋今日要嚟做咩啊？騎馬。冇錯啦，我哋就係咧要嚟騎馬，真嘅假馬啦。其實咧，我訂呢一個 package 嘅時候咧，佢係話有呢一個騎馬嘅體驗。咁咧，我都唔清楚究竟咧係騎真馬定騎假馬嘅。咁而家知道啦，係騎假嘅馬。酒店方面都有做人流管制，每次咧淨係可以4個小朋友一齊騎嘅啫。騎完馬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香港歷史博物館嗰度睇下嘅。因為咁啱咧打緊風啊，而家咧係1號風球，咁咧仲開始落雨，所以咧我哋就返咗酒店度休息先啦。晚餐嘅自助餐咧係6點半開始嘅，我哋咧就準時去到啦。食物方面咧，大家都可以望下啦，有一啲海鮮啦，啲蟹咧都幾大隻㗎喎。跟住咧就會有一啲即刻整嘅拉麵同埋烏冬啦，可以自己揀材料，仲有2個湯汁可以揀嘅。
即加煎嘅鵝肝啦，有雞肉啊，同埋一啲牛肉粒啦，有印度咖喱雞、魚柳、羊架、牛尾，同埋呢意大利雲吞仔，有黑松露炒野菌，同埋呢一個避風塘炒龍蝦鉗嘅。跟住呢仲有咕嚕肉啦、黑椒和牛粒，同埋呢鮑魚和牛荷葉飯嘅。湯呢就有兩款嘅，中湯呢就係鱷魚肉燉湯，另外嘅西湯呢就係番茄忌廉湯啦。跟住呢就會有啲麵包。飲品方面呢就有果茶供應，可以自己添飲嘅。除咗果茶之外呢，仲有檸檬茶同埋一啲咖啡啊、奶茶之類嘅飲品。當然唔少得沙律同埋呢一啲日式嘅食品啦。刺身呢就有6款可以俾你揀嘅。哇！我而家呢嚟到自助餐啦，呢個呢就係我啱啱食完嘅青頭。哇！真係好正啊！我諗嘅嘢真係好正，有我最中意食嘅青頭啦，蝦汁嘅雲吞，好味。我自己呢就比較中意呢一個龍蝦汁嘅拉麵啦。食自助餐呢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甜品啦，款式呢都好多嘅。淨係個雪糕呢都值回票價啦！哇，上面呢仲可以加嗰啲 top 嗰啲上。係啊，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係芒果薯條加埋咗雲呢拿汁。嗱，我哋望下先。咁咧，我就食完呢個自助餐啦。哇！食到我肚都脹晒啦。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呢就去咗睇燈飾啦。因為打風嘅關係，所以呢就有落雨。不過好好彩，唔係好大雨。之後呢，我哋就返酒店休息啦。第二朝呢，我哋就大概9點鐘落去食早餐。咁呢都係正常，有啲乳酪啊、生果、沙律咁樣啦。種類呢又唔係話好多。有個師傅呢，就專喺度整奄列嘅，咁個奄列味道呢都 OK 嘅。有茄汁豆、香腸、麥皮，可以食粥啦、烚蛋、雜菜啦、炒麵。仲有啲點心嘅，不過呢係得燒賣同埋牛肉，而且呢仲要係俾人攞晒噶啦。飲品方面呢就有牛奶啦、橙汁同埋蘋果汁嘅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又再去騎馬啦，因為呢每個小朋友係可以騎2次噶喎，每次就15分鐘。之後呢，我哋就退房啦。整體嚟講呢，我哋都好滿意嘅。呢一個價錢包2餐自助餐，仲要係3個人噶喎。而且呢，聖誕節仲可以睇燈飾添。今次呢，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祝各位聖誕快樂！